成咗我第3次嘅車牌，咁我今次終於考到啦。咁我係喺考第2次車牌嘅時候就揾到呢個 iDrive Leads，咁我係喺 IG 度揾到嘅。咁佢哋嘅作為一個教車師傅係真係非常之專業，亦都係我會話好過之前嘅一個師傅。跟住佢哋亦都會，因為佢哋係有時會有2個師傅坐喺架車度，咁變相就係有2個唔同嘅角度去睇我究竟揸成點。佢哋亦都會即刻同我講，即係就算一啲好細微嘅嘢，佢哋都會捉得好緊，佢哋就一定要喺我改到，同埋即係同我講晒所有嘢咁樣。佢哋亦都會即係好耐心咁樣教我啦，咁亦都會用好多舉唔同嘅例子去令到我明白得更加容易。所以如果你係想快啲可以考到你嘅車牌，無論係棍波定自動波，你都可以快啲去揾佢哋去考車牌。Thank you. Yeah.